Hello，大家好，呢度好神。今日要介紹嘅呢係點樣去下載 Vortex。咁我哋首先呢，就要了解下咩係 Vortex。Vortex 呢係一個模組嘅管理器，咁佢包含咗好多遊戲。咁我哋可以由一個界面呢，可以清晰咁樣去管理我哋嘅模組，而唔使我哋去每一次都要刪嚟刪去將啲模組。咁而且呢，喺 Nexus Mode 下載嗰啲模組呢，可以直接安裝落去 Vortex， 由 Vortex 幫我哋一次過去管理晒所有嘅模組。咁呢個就係大前提啦。咁首先我哋要去到 Vortex 嘅界面先。咁首先我哋就喺瀏覽器輸入嗰個網址，就直接打 Vortex。咁佢就會出現咗 Vortex Mode Manager。咁我哋就可以直接撳入去，唔需要撳其他。咁已經入到嚟呢個界面啦。咁我哋可以從佢呢個流動嘅界面呢，可以見到佢有好多個遊戲展示咗喺度，當中包括咗 Palworld 啦。咁我今日要介紹呢個最主要嘅目的呢，係教大家點樣去下載好 Palworld 嘅模組。咁可能大家都會遇到有時係卡住咗嘅問題，下載落嚟嘅模組都未必去成功運行到。咁所以安裝呢個 Vortex 呢，就大機率幫我哋運行到呢啲模組。咁就因為呢 Vortex 已經係幫我哋去安裝好，係去適當嘅位置，仲有幫我哋調校咗一個設定。咁我哋下載 Vortex 呢，咁我哋下載 Palworld 嘅模組呢，嗰啲前置模組佢都會幫我哋安裝咗嘅。最主要係有 UE4SS 呢個模組。好，咁呢度講啦，點解要揀 Vortex 呢？咁第一個啦，就係佢有好多個遊戲嘅支持。咁佢有30幾種唔同遊戲啦。呢度呢，就可以建立一個 Mode Profiles。咁呢個係咩意思呢？咁我哋就可以好簡單咁樣去 set up 我哋嘅模組啦。就係例如呢，我哋有一個配置文件呢，係裝咗10個模組，而我唔想用10個模組咁多呢。咁我哋就可以設置到一個配置文件，咁就將嗰啲模組呢，就唔要嗰啲就可以禁用佢，或者你淨係想展示邊一啲模組呢，咁都可以直接喺嗰度操作嘅。第三個啦，就係佢夠現代化，佢係屬於一個好簡單嘅 UI 界面去俾我哋操作啦。咁佢操作起嚟都好簡單嘅啫，又唔會有太多嘅複雜嘢要搞啦。咁呢一度佢就講咩呢？咁佢就話呢個 Vortex 係專門為咗呢個 Nexus Mode 而設嘅。咁我哋就可以喺 Nexus Mode 嗰度下載啲模組呢，就方便好多。咁佢就會幫我哋設好嗰啲文件噶。咁呢一度呢，咁佢就話 Vortex 呢，咁佢就係一個超級好嘅模組嘅管理器啦。咁我哋如果有遇到一啲模組上嘅衝突呢，佢都會提醒我哋。咁我哋可以望下佢有咩 game 係 support 噶啦。雖然有好多我應該都冇玩嘅。咁呢度呢，我睇下揾唔揾到 Palworld 先。呢度有大把嘅遊戲可以俾大家參考。如果大家有玩嘅話呢，都可以直接喺度 search 下啦。咁我哋用 search 下睇下揾唔揾到 Palworld。已經係揾到呢個 Palworld 噶啦。咁呢度係 Palworld 都係支持嘅。咁所以呢，我先向大家推薦呢一個 Vortex 嘅。咁好啦，咁我哋直接撳呢個啦，就可以去 download 佢嘅嘢啦。咁我哋直接開到呢個 Vortex 嘅模組管理器。咁 Vortex 嘅意思呢，咁佢就係一個漩渦啦。咁咧呢度呢，我哋就可以揾到佢最新嘅 upload file 啦。咁仲有啲 old file 啦。咁我就建議安裝最新嘅，當然係最好噶啦。咁佢呢度提示我哋啦，佢要 login 先可以去下載 file 嘅。咁我哋直接撳 login 啦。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 login 嘅界面啦。咁我哋就直接輸入自己嘅資料就得噶啦。或者如果你未註冊嘅話呢，咁我就直接撳 register， 咁就係 OK 噶啦。咁好啦，當我哋登入咗之後呢，呢度就應該會出現你嘅 icon 喺度。咁呢，我哋而家呢度已經係可以下載啦。咁呢，其實我已經下載過呢個 Vortex 啊，所以佢先會有個雲端嘅 logo 喺度。咁你可以直接撳 menu download， 跟住呢，佢呢度要求一啲配件啊，跟住我哋直接下載得噶啦。咁就唔需要理佢嘅，除非你下載唔到啦，咁就可以去揾幫助，直接撳 slow download 就得噶啦。好啦，已經見到呢，我哋呢度已經 download 緊啦。好啦，呢度已經下載完成呢個 Vortex 啦。咁我哋就直接撳呢個啦，就可以打開佢嘅檔案啦。
咁我哋呢度呢，就可以雙擊去直接打開呢個安裝。咁我哋而家呢一度呢，就已經有 Vortex 嘅安裝啦。咁我哋呢個目標文件呢，我哋都可以撳下瀏覽嘅。瀏覽喺邊呢？咁佢就喺呢個位嘅。因為我已經安裝咗啦，所以我就唔同大家撳安裝啦。咁我哋就要撳安裝就完成噶啦。完成之後呢，咁佢就直接問你會唔會運行呢個 Vortex 噶啦。咁我哋就可以直接撳運行得噶啦。好啦，咁我哋安裝完成咗之後呢，咁我哋就應該會有 Vortex 嘅界面嘅。咁我哋呢度呢，預設應該就係英文嘅。咁我哋就可以去呢度，呢度有個 setting。咁我哋就直接去揾一個中文嘅翻譯啦。咁我哋入嚟呢個 Vortex 呢，咁我哋就需要 log in 先嘅。咁我哋就可以俾呢個權限佢去入我哋呢個帳號啦。好，咁我哋就直接 authorize。好，咁我呢度呢已經係成功登入咗啦。咁我哋就可以見到啦，就有自己嘅名喺度。跟住呢，我呢度已經事先係下載咗 Palworld 嘅。咁我哋可以喺設定嗰度睇一睇啦。我哋呢個界面呢，就可以唔需要喐佢嘅。跟住啦，我哋呢度可以開一個配置文件嘅。呢個配置文件呢，咁就可以俾我哋擁有多個模組嘅設置啦。咁我哋就可以快速切換。例如我哋有多個世界嘅話呢，咁我哋就可以開啟呢個配置文件嘅。佢預設呢就係冇開嘅。呢度呢有多用戶或者去單用戶嘅選擇。咁呢個用戶呢，就係共享呢個設定嘅。咁就我哋睇自己需要啦。呢度呢就直接用建議嘅就得噶啦，就唔需要理佢嘅。跟住呢，部署嘅方式呢，就直接係用佢預設嘅呢個就得噶啦。我哋每下載一個模組呢，佢都會需要我哋部署嘅。不過呢，你可以唔使理佢，你可以下載一堆模組，再一鍵部署都冇問題。呢度我哋下載嘅線程呢，要成為 Premium 呢，先可以多過10個嘅。呢度備份呢，咁佢呢度建議呢，咁佢就唔係撤銷功能，係緊急情況先使用嘅。呢度有個主題啦，主題就係預設就係呢個顏色嘅。咁呢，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咁我就可以撳呢個 Contrast， 就係變咗黑色背景。我哋可以睇下視頻啦，我哋嚟到呢個主頁面，又可以嚟到呢度直接打開呢個配置文件啦。跟住啦，佢就會顯示下載目錄嘅分區，咁佢又顯示儲存模組嘅分區。咁呢度仲可以下載一啲新嘅工具啦，咁我就冇去搞呢啲嘅。咁我哋可以接近擴展，咁我哋就可以查找更多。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喺度揾呢 Palworld。咁呢度呢，我已經係安裝咗呢個嘅 extension 嘅啦。佢呢度呢，幫我哋下載埋 UE4SS 啊。咁呢，咁佢就會幫我哋自動去偵測呢嚿嘢。佢 support 呢個 PAK 模組，support 呢個 LUA 檔案嘅。佢呢個 blueprint 都 OK 嘅。咁呢，我哋直接安裝佢就得噶啦。下面呢啲如果有心就睇啦。不過直接安裝都冇問題啦。呢度顯示呢，已經有7萬幾個人安裝咗啦。咁玩呢個 Palworld 呢，唔止7萬幾人嘅，即係未必有好多人都知道呢個可以安裝嘅。咁所以呢度提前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好啦，最緊要呢，就我哋下載模組嗰度啦。咁呢度呢，咁我就已經下載咗一堆嘅模組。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望一望呢度嘅 Vortex 呢。咁我下載呢個最主要嘅目的係，因為如果我手動下載呢，咁我有啲模組佢唔 work 啊。咁我用呢個 Vortex 去下載呢，咁佢幫我哋配置好所有文件呢，咁我下載一啲模組呢，都唔會咁麻煩。咁呢度仲有個好處嘅，例如呢度啊，我求其撳一個模組，咁我哋雙擊兩下呢，咁佢隔離仲有啲資訊喺度嘅，佢俾我哋知啊呢個係咩嘅模組啦。跟住我哋仲可以喺度自己設置一啲名啦，咁佢呢度就會顯示啦，好方便嘅。跟住我哋仲可以直接去呢度啦，打開佢 Nexus Mode 嘅內容，咁我哋就直接用呢個超連結入咗去噶啦。咁呢度隨便我哋都可以安裝、檢查更新、去 remove 呢個嘢。我哋仲可以自己去設置呢啲啦。操作上面嘅佢有咩可以顯示啦？例如呢，我就顯示呢度來源係咩？呢度來源呢，全部都係 Nexus Mode 嘅。我哋仲可以顯示呢個模組嘅類型啦。例如呢啲啊，自己喜歡得噶啦。咁而家我直接去示範一個模組嘅下載啦。
咁我就直接嚟呢度，我上面已經開定咗一個畫面噶啦，下載呢個 Craft Info 啦。呢度有個 Vortex 嘅標誌，一個係 Vortex 下載呢，一個係手動自己去下載，咁梗係啦，自動去方便啲嘅。咁呢個 Craft Info 啦，咁佢就呢度有個圖啦，咁就呢度見到阿努比斯，呢度見到一啲嘢啦，好明顯呢個模組唔係外國人整嘅，咁我哋睇下先。上幾條影片好多人都問我啦，一啲模組嘅聯機有冇效呢？咁呢度作者都話佢都唔知有冇效，咁要大家去嘗試先知嘅。佢同我哋講咗安裝嘅方法 ，Vortex 呢可以直接去安裝噶啦。咁呢，佢又講咗前置文件啦，咁我哋唔需要理佢啦。咁我哋只要撳一下 Vortex，咁我哋就直接安裝到噶啦。佢有好多個 file 呢，咁我建議你直接撳呢個 file。揾到自己中意嘅 file，咁我哋直接撳呢個 Mode Manager Download，咁我哋就安裝成功噶啦，可以撳 Slow Download 就得噶啦。是否允許呢個 Vortex 開啟 NXM 嘅連結？總是允許得啦，開啟連結。咁我哋就直接彈入去呢個 Vortex 嗰度噶啦。咁呢度呢，佢呢度跳緊，又跳緊，必須部署，佢已經寫咗啦。咁我哋睇一睇啦 ，Craft Info 已經安裝咗啦。咁我哋點樣去部署呢？咁如果我哋直接打開呢個 Power 呢，就應該開唔到嘅。正在等待部署啦。咁我哋直接撳部署，咁佢冇反應嘅，唔知點解。咁我哋就喺度撳啦，要提升權限以部署。咁我哋就要撳提升，咁佢就開始撈嚟撈去啦。咁我哋就直接部署完成啦。UE4SS 咧，咁我哋直接呢。佢呢度就話一係 replace 佢呢個 UE4SS 啊，一係就安裝兩個咁解啦。咁我哋就直接 replace 就得噶啦，就唔好理佢。咁你就 OK，又直接俾佢冇問題。如果開唔到呢，又再撳一下呢個部署得噶啦。好，而家應該係萬無一失。咁我哋就直接打開 Power， 睇下見唔見到呢個 Craft Info 呢個。咁我哋 UE4SS 嗰啲文件呢，佢應該會幫我哋處理好嘅。咁我就直接去睇下啦。咁 F2，哇，已經有啦。咁我哋就直接試下去整嘢，睇下有冇人幫手，佢會幾時先顯示？哇，有啦，好多人嚟幫手啊。跟住我哋又直接燒金屬定，睇下有冇咩嘅資訊。有啦，有人嚟幫我燒緊啦。咁呢度就係安裝呢啲模組變咗簡單好多。咁如果大家真係要去話喺伺服器裏邊用嗰啲模組呢，咁我就建議大家呢自行探索一下嗰啲模組係咪真係得嘅。我今日嘅介紹呢就去到呢一度啦。咁我覺得呢一條影片呢一定會幫助到大家。有咩疑問呢都可以喺留言區留言嘅。咁我回覆嘅速度呢，我見到就回覆噶啦。大家可以俾個訂閱或者 like 我，應該唔過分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呢，share 出去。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